大家好，又係我哋2026年拉法基金會整全生命醫治年會嘅新嘅一個嘅年會。我哋今年所講嘅題目就係我所看見的未來，急劇變化時代的連結與重建。我哋好高興，我哋第一講咧有黃葉仲平博士喺當中同我一齊分享呢個題目，就係在不確定中安放自己。係啊，黃博士，你諗住點樣今日同我哋講下呢個部分，等大家有個少少嘅預知先，好期待嚟聽你嘅分誒，享。各位聽眾，你哋好啊！其實咧呢個題目咧，我都係喺最近10年咧都時時去涉及嘅。我係邊個？但係咧，如果年輕嘅咧，我諗我自己都試過，邊個係我？我會羨慕某一個人，然後咧我就好努力咧，希望似佢，達成佢咁樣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睇現在環境咧咁多變咧，即係到我達到嗰個人嘅時候，或者達到某一個我所諗嘅樣子嘅時候，社會又改變咗啦嚇。咁而家再加埋 AI，實在挑戰又多，改變又多，我都預測唔到咧10年之後係點樣。不過咧，如果我知道我係邊個咧，我就會覺得穩定好多啊！穩定嘅意思咧，就唔係話我企定定喺度，而係呢個我係邊個咧，係一個發現嘅路嚟嘅，係一個過程。我一路咧不停去發現自己，而呢個一路發現一路接納咧，就會令得我係好穩定。嗯，咁非常之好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好期待由呢個即係誰是我開始去轉向我是誰吓。係啊，係啊，我都好同意你講法，因為其實咧，我諗而家嚟到而家進入 AI 嘅時代咧，其實同我哋以前時代好唔一樣。以前嘅我哋諗緊就話，點要做多啲、做叻啲、做快啲，點樣做得好啲，去能夠突出自己啦，能夠揾到個成就啦，另外嗰啲有自己嘅價值感。但係今日咧，其實已經我哋點做得快，點做得好咧，都唔及 AI 做得咁快嘅啦。因為係啊，我哋冇辦法再用呢冇辦法種嘅追到個係啦電腦。舊嘅方式去嗯揾到自己嘅價值啊。咁嗯，就當我哋現在，我覺得現在新一代嘅挑戰咧，就已經唔再係我哋嘅 performance，而係在於話我哋同自己嘅關係，我點係啊，樣能夠去適應到呢個變化莫測嘅當中。我知道我要點樣應對。以前咧，我哋好似有啲外在嘅板咁樣，哇！阿邊個咁成功，我學佢；呢個咁樣學佢，我要學佢，我有個板去跟住學。但係而家 AI 時代，我哋冇板嘅，唔知要係啊，點樣變化嘅，所以咧好好考取就係話，我自己裏邊有冇一個比較強大嘅一個心裏邊嘅力量，我能夠更加確認到自己嘅價值，同埋自己想要啲乜嘢。我點樣能夠從我自己裏邊去揾出適合自己，而又可以能夠喺呢個社會呢個世界去貢獻到我自己一部分咯。吓，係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俾大家。所以第一嗯講，我同大家講下，我哋點樣去嗯能夠揾喺不確定當中安放到自己，我係放喺嗯，邊個點，我哋點揾呢？好期待同黃博士一齊同大家一齊分享。係啊。係啊，我哋係6月6號第一講，早上香港時間9點鐘，我哋不見不散，拜拜，OK，拜拜。拜拜。